講咗寒命先啦，係咪？寒命就因為凍得滯唔夠火，我哋會擺一個綠色嘅卡紙冚住3個女王頭5毫紙，或者係英鎊有女王頭加銅就得㗎啦。咁女王頭向上就用綠色嘅布啦，綠咧就係屬木嘅。咁跟住咧旁邊就要擺9個女王頭5毫紙。哇！擺咗床底好少嘢㗎，就擺完都冇人知嘅。係啊，話時話你個5毫紙啊，你知唔知以前咧，即係你未講之前咧，好容易咧去找錢就多，好多5毫紙。一講完出咗街之後咧，好難揾啊！因為我英國唱100個英鎊翻嚟咧有排用啦，係咪？咁原來英鎊加紙、紐西蘭紙、澳洲紙，又或者我哋用翻古錢乾隆康熙嘅古錢，原來都一樣嘅。不過古錢你容易買到假嘅，1蚊英鎊應該唔會假㗎啦，就穩陣啲啦。咁原來咧呢個紅色咧就9個女王頭5毫紙，咁原來紅係屬火，綠係屬木，將你命裡面冇木冇火就加翻有木有火，咁你平衡翻個身體就比較容易懷孕啦。床底，譬如你瞓呢邊嘅係你個命缺木火嘅，就擺翻自己瞓嗰邊。咁如果老公缺金水嘅咧，就用翻另一個陣咯。咁缺金水咧就擺翻個金水陣。畫喺呢度啦，咁就金水陣咧就冇咁複雜啦。金水陣係俾夏天出世熱命、完全冇水嘅人擺嘅。就1個女王頭5毫紙，就用黑色布或者卡紙冚住；6個女王頭5毫紙，就用白色布或者卡紙冚住。咁就攝咗落去呢個墊褥底就得噶啦，揭起個墊褥。黐咗女王頭5毫紙喺床板面頭，再冚個布或者卡紙，咁呢個就旺夏天出世嘅人。嗱，我有個疑問，嗱，你講話放啲5毫紙啦，咁樣擺翻個陣咁樣啦，即係，但係有時如果換床單歪咗嘅嗰個陣，我都話黐喺床板唔關個床單事咯，揭起個床褥呢個係床板，我黐咗啲女王頭5毫紙，再用牛皮膠紙黐實佢，可以黐實嘅。唔係，即係嗱，你如果黐得實就係簡單啦，如果真係歪咗，會唔會黐得實㗎嘛？影響個陣？如果你整歪咗，佢唔係呢個咁嘅陣，梗係減弱個力量啦。等於我哋講8粒白色石頭，你擺一紮同擺嗰個陣咧，原來有唔同嘅效果。校長啊，咁你咧就講緊擺呢啲嘢咧，就係未懷孕之前擺㗎啦。冇錯。咁如果真係懷咗孕啦，係咪唔可以亂咁擺咧？因為我聽人話，如果真係大肚婆懷孕咧，唔可以立亂擺嘢，好多禁忌嘅喎。擺呢啲咁輕騎嘅嘢就冇問題，但係逢係大肚咧，屋企就唔可以裝修。係啊，話裝修咩揼釘又會揼到，即係影響嗰個胎兒㗎嘛。咁呢個就古代因為啲人冇統計就迷信嘅講法，咁但係其實呢個講法非常之成立㗎。因為我而家發現咧，原來懷孕最容易出現問題係出面有起樓拆樓掘地動土，又或者你懷孕嘅時候自己屋企裝修，都容易影響個胎嘅。咁有咩方法化解咧？呢個就簡單啦，因為如果出面有動土，你又懷孕嘅，真係要搬去阿媽嗰度住。真係一定要搬啊！唔可以話譬如落啲簾啊。冇用㗎嗱，唔好用風水睇法，因為風水一定啱嘅，用呢個辦法，用科學啲嘅睇法。如果你出面有起樓掘地動土，係咪好多微粒飄喺個空氣啊？係啊。咁你個孕婦吸咗個微粒，佢裡面有好多毒素喺度㗎嘛，咁咪容易影響個胎兒咯。所以古代只係知道動土唔可以懷孕時候見到，因為佢冇統計，又唔知道原來空氣咁多毒素喺度，所以其實呢個係成立嘅。即係科學角度去睇呢樣嘢。係啦，就吸咗個微粒，跟住就會影響胎兒。再另外第二個角度咯喎，你好多時候大肚就唔夠住，因為你知兩公婆懶叻㗎嘛，一個房做書房，一個房係自己瞓，跟住冇房咯喎，用曬。跟住有 BB 點算啊？唔使問，一係搬屋，一係裝修。咁搬屋咧，咁你一定係 BB 出世之前，你要裝修好 BB 搬入去㗎嘛。係。咁你 BB 出世之前，咁你帶住個肚，又唔好去睇裝修咯喎，咁又有辦法。我成日呢個咧就叫老公出馬，拍個 video 俾老婆翻去自己睇。點解又唔好睇裝修咧？次次裝修你有冇經驗啊？10次着9次都嗌交㗎啦，係咪啊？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，咁你係咪激氣動咗個胎氣啊？唔係，同埋咧，有時你去裝修咧，入邊咧油啊特別。係啱啱毒素咧，係啦。其實毒素加埋個心理，因為你成日裝修睇唔順眼，有啲嘢做錯㗎嘛，咁兩個都會影響。或者可能噪音又會影響到個媽咪嘅情緒。又會，不過通常人哋大肚去到睇人哋收下工先嘅，所以唔使考慮噪音。嗰陣時生完仔話千祈
咧，呢一個禮拜咧就唔好沖涼洗頭。啱嘅。係啊，咁我咪真係嗰個洗頭都用薑去係啦清潔。其實咧又係有根據嘅，因為以前古代咧冇風筒啊嘛，即係要噏住個頭幾難乾啦，又長頭髮。但係因為而家我哋有風筒啦，其實要即刻吹乾佢咧，其實真係衞生啲。所以其實古代好多時嘅嘢都成立，不過佢冇一個理據，就乜嘢都入風水數咁解啫。